咁咧，我道門咧就有個特點嘅，就係咧閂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自己閂埋嘅，自己閂到呢個位啦，跟住就俾佢漏啲氣啦。但係咧，我想要佢唔好閂埋咧，咁我就有粒磁石，我有粒磁石係咁樣扣針咁樣嘅。喺度扣針咁樣，咁我就將佢吉落去條頭巾度。我幾條頭巾，多咗頭巾，咁我吉落啲頭巾度。咁咧閂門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閂門咧，就咁樣攝住咗呢度，攝住咗個暖爐。呢個就係最低成本用已有嘅材料去做啦，但係嚇嗰啲叫咩？Door stop 啊！